好啦，咁我哋開始啦嚇，157頁，去到嗰個佛嘅嗰個妙觀察智嘅嗰種10種嘅嗰種聖用嚇，呢度係第7種嘅聖用嚇。咁啊，佛咧，佢成咗佛，三身具備啊！咁佢喺佢嘅生命裏邊咧，其實具備晒所有眾生所有嘅作用，佛都具備嘅其實。所以咧，眾生咧會去思想，眾生會去咧同人哋交談，乃至到咧喺眾生嘅嗰個認識裏邊咧，認識到一切嘅嗰啲景象嘅咁啊，佛都有呢一種咁嘅能力嘅。而且佛嘅能力咧係最上嘅、無漏圓滿嘅，明唔明啊？咁就佛嘅嗰個大圓鏡智同呢一個妙觀察智嚟去對比嘅時候咧，佛嘅大圓鏡智係咩啊？佛咧具有嗰個無垢嘅色。呢個清淨嘅第8識呢個第8識咧裏邊咧蘊藏無量圓滿嘅嗰啲無漏嘅嗰啲諸法嘅嗰啲種子。所以咧，就佛嘅嗰個圓滿嘅生命嚟講咧，佢能夠咧現出一切嘅嗰啲事物嘅嗰種景象嘅，好似一塊大嘅圓鏡唔需要去由嗰種業力嘅推動而有生命裏邊嘅嗰啲事物嘅呈現嘅。佛嘅生命咧任運自然就能夠咧現起一切嘅諸法。咁呢啲諸法咧係對應眾生嘅嗰啲諸法眾生嘅生命裏邊有呢啲諸法，佛咧就可以咧呈現翻一個同佢相應嘅嗰啲景象噶啦咁所以好似一塊大圓鏡咁能現一切眾生事物嘅嗰個景象而且咧不愚嘅，佢唔會無知嘅。佢對呢啲景象係如實去知嘅，所以咧佢不如一切嘅境嘅能咧顯現一切嘅影像呢啲影像係咩啊？係相應頭先我講相應三界一切眾生嘅嗰啲事物嘅影像啊嘛。我哋三界眾生嘅事物有漏噶嘛。佛冇咗有漏嘅種子噶嘛，所以佢唔會現出一啲相同嘅嗰啲事物嗰種作用噶喎。記住大家咁樣諗下，咁樣理解我張某同大家咧同喺欲界嘅，我哋嘅生命都係有漏嘅，我哋嘅生命咧都係由我哋嘅啲有漏嘅業力所推動嘅嗰啲諸法嘅功能呈現起嗰啲諸法所以咧。呢啲諸法咧，確有佢嗰個咩有漏嘅嗰種功能作用嘅喎，得唔得但係喺佛嘅生命裏邊，佢會呈現喺我張某嘅嗰種生命嘅嗰裏邊嘅嗰啲諸法嘅。但係佛咧，佢冇咗有漏嘅種子噶嘛，所以呢一種只係一種咩影像嚟嘅啫喎。冇作用嘅喎，記住冇嗰種有漏嘅作用喎，記住。但係喺我張某嘅生命裏邊，我現出嘅諸法係有漏嘅嗰種作用嚟嘅喎，明唔明先啊？我食咗啲感染嘅食物咧，我會肚屙嘅喎，明唔明意思啊？但係佛咧，佢唔會有呢一啲咁嘅事情，佢會呈現喺我食嗰啲食物嘅嗰個影像但係呢個喺佛嘅嗰個智裏邊反映出嚟嘅只係一個影像，冇佢嘅功能性嘅，記住，咁就係因為佛冇咗有漏嘅嗰啲功能種子噶嘛，記住，你明㗎？好嘛，大家咁樣可以咁樣知啦，即係話
2500幾年前喺印度出現嘅嗰個佛啊，我哋世人就認為佢係同我哋一樣嘅，都係有嘅嗰啲有漏嘅嗰啲種子功能而現起嗰啲有漏嘅嗰種事情啊嘛，所以佛成咗佛都仲會咩啊？食錯嘢會肚屙噶嘛，明唔明啊？係一樣有呢回事噶嘛。呢個就係世人嘅誤解，小乘弟子嘅誤解啦，以為呢個係真真正正嘅佛嘅嗰個生命嘅自身，明唔明意思啊？所以咧嗰啲學者佢研究佛法嘅時候，佢覺得佛冇乜出奇啫，佛話自己係佛啫嘛。但係佛咧成咗佛都同普通人一樣嘅，又會老又會病又會最後都會死嘅，係咪啊？佢都唔可以長住世間嘅，佢冇咩冇咩與人不同嘅地方啫，明唔明啊？人性化啊嘛，世人嘅理解就，但係你記住呢個係世人嘅誤解，小乘人嘅誤解啊！從大乘嘅佛法嚟去講，佛嗰個喺世間所呈現嘅就係佢嗰個咩啊？無構色所現嘅影像嚟嘅啫，嗰個化身嘅法，明唔明啊？呢個化身嘅佛咧，係相應眾生佢而現起嗰啲眾生所有嘅事情。佛仲點會有世人嘅嗰種貪欲嘅心啊？佢唔會結婚生子嘅，其實佢都冇咗呢一啲有漏嘅作用噶咯，得唔得啊？所以呢個全部係變化出嚟嘅啫。啊，佛嗰個下面所講嘅成所作智嘅化現嚟嘅啫，得唔得啊？咁啊呢種化現咧喺佛嘅大圓鏡智裏邊反映出嚟嘅。得唔得啊？所以係個影像，記住唔係好似我哋有漏眾生嘅有嗰種確實嘅有漏嘅功能性，明唔明啊？任運轉嘅，自然就起嘅，佛唔使去刻意去作意嚟去呈現嘅，得唔得啊？但係咧呢一個大圓鏡智係無分別嘅，啊，佢唔會去所謂作區分嘅，純粹好似塊鏡嘅反應嘅啫。塊鏡點會分別嘅啫？係咪？有嗰啲條件作用，佢咪呈現翻嗰個影像出嚟咯，得唔得啊？但係呢個智唔同啦，呢個係咩智啊？我哋而家講緊係個妙觀察智啊嘛，得唔得啊？呢個妙觀察智一樣能現一切景相。點解啊？佢唔現啲景象，咁啊點同眾生去溝通、去互動咧？得唔得啊？嗰個化身嘅佛會依住呢一個妙觀察智嚟去為眾生説法噶嘛？明嘅意思啊？咁所以喺佢嘅智裏邊一樣會現出眾生所有嘅嗰啲認識嘅事物嘅景象啊嘛，得唔得啊？所以咧能現一切景象，亦有分別。大圓鏡智現出一切景象，但係無分別；妙觀察智又現出一切景象，但係有分別。識唔識得區分啊？咁所以咧，點解你話嗰個係？如果唔係真嘅佛，咁佢點會為眾生？眾生點？第一點，眾生點解要認識到佢？第二就係佢為眾生解説佛法噶嘛。咁呢個唔係真嘅佛，咁啊點樣能夠解説佛法咧？得唔得啊？解説佛法係嗰個化身嘅佛嘅作用嚟啊嘛，得唔得啊？係嗰個妙觀察智嘅作用嚟啊嘛。呢個都係佛嘅嗰個作用，不過唔係嗰個真實嘅佛嘅自性身啫，明唔明啊？自性身就係嗰個呢個所謂自性法身啊嘛。呢個就係嗰個體質嚟嘅，佛嘅生命嘅嗰
嗰個字體嚟嘅，得唔得啊？咁啊，佢個作用就係嗰個報身化身嚟啊嘛。呢個報身化身就係嗰依住咩啊？依住嗰四智心品嘅嗰種作用嚟去現成嘅所謂報身化身啊嘛，得唔得啊？咁啊，呢個法性嘅自性法身就包括咩啊？嗰個四智心品呢個作為能證，嗰個無為嘅嗰個真如，呢個法性作為嗰個所證，能證所證合而為一不分離噶嘛。從咁嚟講，佢嘅自性法身啊嘛，理唔理解？呢個咪佛嘅生命嘅嗰種體用咯。咁我哋世人就誤解咗嗰個化身嘅佛呢，就係真真正正嘅嗰個佛嘅嗰個生命自身啊，係咪啊？所以世人就對佛呢嗰個評價唔係好似我哋信佛嘅人咁高噶嘛。我哋信佛嘅人對佛呢就五體投地呢個係圓滿最圓滿嘅生命嘅嗰個咩啊？嗰個具體嘅嗰種生命體啊嘛，得唔得啊？具備咧圓滿功德所成嘅生命體嚟噶嘛，唔係我哋世人所認識嘅嗰回事嚟嘅，其實得唔得啊？我哋嘅認識係好下劣有限嘅啫嘛，我哋唔能夠完全咧去認識到佛嘅嗰個生命噶嘛，其實得唔得啊？咁所以你唔依住大乘嘅佛法咧，你嚟去理解佛教咧，其實你都有誤解嘅喎。你好似小乘人咁誤解咗佛嘅喎，得唔得啊？誤解咗成佛係咩一回事喎？得唔得啊？成佛就三身具備嘅嘛。小乘嘅佢唔去咧，佢冇能力啊！呢個經裏邊冇詳細去交代晒整個佛嘅生命嘅構成嘅嗰種道理啊！佢哋有嗰個誤解咯，明唔明啊？好啦，咁啊再睇下邊啦，所以咧，如果佛呢個妙觀察智都冇分別的喎，咁佢點能夠去觀嗰啲因果等事咧？因為佢要為眾生解説因果嘅事啊嘛。佛咧去講教佢啲弟子，呢個弟子咧過去世啊做過啲咩事，所以今世咧有呢種果報，明唔明啊？但係咧佢又經過咗之後咧幾長嘅修行咧，佢又會咧正果嘅咁。佛可以講去解説呢啲因果嘅事啊嘛，得唔得啊？所以如果冇分別嘅，咁你點可以分析到呢啲事咧？明唔明啊？咁所以呢個字係有分別嘅，明唔明意思啊？好啦，再睇下邊，佢話及為眾會説法斷疑，喺眾多嘅佛會裏邊咧嚟去咧為眾生説法，去斷除眾生嘅疑難噶嘛。嗰啲弟子會向化佛去提問嗰啲佛法噶嘛，或者嗰個報土裏邊嗰啲菩薩會去向佛提問啲問題噶嘛。呢啲都係佢哋修行上嘅嗰種疑情嚟噶嘛。咁用咩嚟去作答啊？就係運用呢一種妙觀察智嚟去咧去回答嗰啲弟子嘅疑難咯，明唔明意思啊？佢此聞定正無漏心等亦有相分啦。咁所以咧從咁咧我哋又知道咩啊？佛嘅嗰個生命裏邊嘅嗰啲無漏嘅心啊，無漏嘅智啊，一樣好似我哋有漏眾生嘅嗰啲心智啊一樣，有佢嘅咩啊見分相分嘅。呢個影像咪就係嗰個相分咯，明唔明啊？
嗰個大圓鏡智所呈現出嚟嘅一切眾生嘅嗰啲影像啊，呢個咪大圓鏡智呢個智嘅相分嚟咯，得唔得啊？啊，咁啊仲有頭先講呢個妙觀察智能現一切境相啊嘛，呢個咪相分嚟咯，呢個妙觀察智嘅相分咯，得唔得啊？啊，佢如來智上五趣三界無邊因果具足現故，係因為喺佛嘅嗰個智無漏嘅智，佛嘅智嘅上啊，呈現出所有眾生三界五趣嘅眾生無邊嘅嗰種因果相啊嘛，得唔得啊？具足咁而顯現出嚟咁啊，所以冇呢個相分，咁點有得呈現啊？係咪啊？好啦，下文咧有啲問題去回答啊。佢有説有啲人咧咁樣誤解啊嚇，佢係如來智明淨故啊，佛咧就係咩最圓滿嘅生命啊嘛，所以佢嘅智啊最清明啊無漏噶嘛，係咪？佢一切境相雖現其中啊，佢而此境相就非智所變，不清淨故喎。但係咧，因為咧佛嘅智係最明淨、最圓滿嘅，所以佢咧無有限制，得大自在，能現一切嘅嗰種景象啊嘛。所以一切景象就喺依住佢嘅智咧而現起啦。但係呢啲景象，頭先我講過，佢現起我張某嘅景象啊嘛。我喺度講緊佛法咧，佛嘅智都現出嚟噶嘛，知唔知啊？係啊。咁但係呢個景象其實非智所變喎，唔係佛嘅嗰個智咧所轉直接咁變現起喎，因為佛都冇我張某嗰種有漏嘅種子嘅，咁佢點會現出我張某嘅同樣嘅嗰種景象咧？得唔得啊？啊，因為不清淨故啊嘛，我張某嗰啲生命作用不清淨啊嘛。佛嘅生命清淨啊嘛，佢唔會現起啲不清淨嘅景象啊嘛，知唔知啊？因為佢冇嗰種不清淨嘅種子為因而有嗰個果相啊嘛，明唔明啊？咁所以咧，應該係咩啊？但是眾生心等所變嘅諸法影像啦，所以咧只係咩啊？只係眾生自己嘅嗰個心所變嘅嗰個影像嚟啫，咁啊。佢但係咁樣講咧，就似不應理喎。大家又消化下咯喎，呢度。佢嗰個意思係咩啊？個意思就係呢個係佛嘅嗰個知識啦，係咪？咁頭先我講佢現起咗個張某呢一啲景象啊嘛，但係從道理上，佛嘅知識咧就清淨啊嘛，但係張某嘅嗰啲事物作用就唔清淨啊嘛，所以呢個咧就唔應該係個智所直接呈現出嚟嘅咯喎，就應該係咩啊？應該係我張某嘅嗰個色自己呈現出嚟嘅咯喎，喺佛嘅智裏邊自己呈現出嚟嘅咯喎，係咪啊？但係呢個講法唔合理喎，大家消化下，點解唔合理啊？嗱，下邊開估啦。佢如是影像，若是眾生心等所變咧，即是話佛嘅嗰個知識裏邊，其實係由我張某嘅知識咧所直接變出嚟嘅咁。如果係咁咧，咁咪他因喺佛嘅嗰個識裏邊成為佛嘅自果，我嘅有漏因喺佛嘅識裏成為現起個果報咯喎，咁呢個點合理啊？你諗下，啱唔啱啊？佛都唔會再有呢個果報噶嘛，
佛都冇晒有漏嘅種子，點會有呢個果報咧？係咪？咁所以咧，如是影像，若是眾生心等所變，係我張某嘅嗰個色啊，喺佛嘅智裏邊直接就呈現起出嚟，起佢嘅作用的話，得唔得啊？個雲何在佛智上顯現呢？點解能夠喺佛嘅嗰個無漏嘅智當中咧呈現出，直接產生呈現起有漏嘅嗰種果效作用咧？呢個唔合道理啊嘛！佛嘅生命無漏噶嘛，點會無啦啦有啲有漏嘅種子喺他人張某嘅嗰個有漏色嘅嗰啲種子所現嘅嗰啲有漏嘅東西作用咧？明唔明啊？個不可他因生他心相啊嘛，所以我哋佛教上嘅講法一定係自因自果嘅，記住得唔得啊？所以唔係他人嘅因喺我嘅色裏邊起嗰個果嘅，記住。所以咧，我唔相信嗰個上帝就係嗰個因咧，而喺我嘅生命裏邊起個果效，我去承受嘅。同一個道理，我將某嘅因點會係佛去承受個果啊？啱唔啱啊？聽唔聽明嘅意思啊？所以你理解唯識嘅道理咧，好多嗰啲誤解啊，嗰啲計執咧，你會自己都掃除到啊，得唔得啊？第一，你唔會相信咧神造你嘅生命啊，得唔得啊？所以你又相信咩？三世因果，你有咁嘅正見㗎啦。所以你唔讀啲經論咧，你唔會有呢個正見嘅，記住。啱唔啱啊？所以你理解呢段文字好重要啊，得唔得？所以不可他因生他心相啊嘛。呢個張某就佢嘅因就生起佛嘅嗰個咩啊？嗰個果相嗰種果，得唔得啊？你種花，呢個花盆嗰粒種子點會作為另一個花盆出現嘅嗰個花嘅嗰個因啊？呢個就係他因，明唔明啊？所以咧，不可他因咩啊？生他心相啊嘛，呢個他心相嘅嗰個相咯，明唔明啊？即係話呢粒種子就喺度開花噶嘛，所以應該係咩啊？自因就生起嗰個果嘛，得唔得啊？不可能自因就成為他嘅嗰個花嘅嗰個因啊嘛，得唔得啊？咁所以不可他因生他心相，因為為正理故啊嘛。所以咧你嘅父母嘅遺產，你唔一定承受得到噶。你承受父母嘅遺產，呢個唔係他因喺你嘅心上起個相喎。他因只係作為個助緣啫喎，佢刺激翻你嘅自因喎。所以你無福消受啊！嗰啲遺產俾人攞鬼咗嘅，俾政府收咗你啊！你咁一蚊錢都分唔到啊！你理解啊？秦始皇嘅皇帝位啊，秦二世都攞唔到啊！啱唔啱啊？呢個先係合理啊嘛！從佛教嚟講，自因自果先係合理噶嘛？聽唔聽得明啊？咁所以個道理係咩啊？道理咪頭先講，顯現一切影像咯，只係塊鏡咁反映出嚟嘅，佢唔受嗰個果㗎，唔係佢嘅因，唔係他因喺佢嗰度成起個果效啊嘛，明唔明意思啊？所以
我張某喺佛嘅嗰個智裏邊現出嚟啊，我所受嘅苦啊，佛唔會承受噶，得唔得啊？一個影像嘅啫嘛，冇作用噶，聽唔聽明啊？啊，好啦，佢如心相，此亦應耳啦，啊，其他嘅嗰啲心相，即係話大圓鏡智係如是，妙觀察智都係如是噶啦，心相啊嘛，得唔得啊？所以妙觀察智所現嘅嗰種景象，咪都係咩啊？個影像嚟嘅，即係話嗰個化佛啊，喺個妙觀察智為眾生去説法。如果真係佛喺嗰個世界裏邊出生，從而咧同大家一齊去承受個果報，而喺過程裏邊咧嚟去大家交談，好似而家我同你咁喺度傾偈啊，啱嘛？佛同我哋講説話，唔係好似我同你咁傾偈嗰回事喎，記住，聽唔聽明啊？佛嘅智只係反映出嗰個景象啫喎，冇作用噶喎佢，所以佛唔係真係肚屙啊，記住，聽唔聽明啊？佛唔係真係死亡啊，記住，你明唔明啊？佛嘅生命就佢本身嚟講不生不滅噶啦嘛，最圓滿嘅生命點會仲有所謂有又生又死嘅嗰種變化咧？聽唔聽明啊？所以呢個純粹係咩啊？嗰個變現嚟嘅啫，嗰個唔係真嘅佛嚟噶。若以色見我，以音聲尋我，是人行邪道，不能見如來啊！你一有呢個計執，你證唔到佛嘅真身嗰個真如實性啊，得唔得啊？好啦，下文啦。佢言此景相係如來無漏心所變現嘅，如明鏡中嗰啲廢穢影像啊，雖似不淨，就實非不淨，得唔得啊？佛咧現出嗰個化佛咧現出出世咁，出世啊有嗰種不淨相係嘛？又咩啊？又有血，又嗰啲體液等等，係咪啲不淨嘅相？係個相係不淨嘅，但係佛本身清淨啊嘛，唔會有呢個不淨嘅，記住，得唔得啊？咁所以咧，雖似不淨，實非不淨，係咪啊？心及心法，緣境法義啊！即係我哋嘅心同心法，心法即係啲心所法，心同嗰啲心所法，即係嗰啲八個識同嗰啲心所，緣境法都係如此噶嘛，自識所變噶嘛，啱唔啱啊？係咪？佢若緣他境啊，如果佛嘅智啊，直接變現喺我將某個嗰個因所成嘅果啊，呢個咪所謂若緣他境咯，得唔得啊？他因所產生嘅嗰種境效作用啊，佛嘅智直接去變去咩啊？去承受嘅受用的話，見分緣相分就係個受用嚟噶嘛，受用嗰個景象啊嘛，得唔得啊？佛去受用翻，好似我張某所承受嘅苦果咩？呢個唔合理啊嘛，得唔得啊？咁所以咧若緣他境就非如金燈無動作故呢啲金燈咧，即係嗰啲鐵所做嘅舊古代嘅嗰啲燈啊，嗰啲燈好堅固嘅但係咧就得嗰個咩啊光照嘅作用嘅啫但係佢冇嗰種所謂動作，即係冇嗰種反映出嚟嘅嗰啲不同嘅影像變化噶嘛佢係有個光明嘅嗰種照亮性啦，但係咧冇變化性嘅，得唔得佢但如明鏡性本淨故，但係咧佛嘅嗰個智就唔係啦，佛嘅智咧就好似塊明鏡咁佢嘅本身係
清淨噶嘛。嗰塊鏡係咩？好清淨嘅，不過嗰啲影像唔清淨啫嘛，係咪啊？變現景相就宜能緣慮啦，所以咧佢呈現呢個景相嘅時候咧，咁啊可以去咩啊？去所謂分別咯，嗰個妙觀察字係啊。佢若諸景相非心上現彼須有力生心心所，如眼五根等就不明所緣，就如處說啦如果我哋嘅嗰個心或者嗰種智佢嘅嗰所緣嘅境非心上現，嗰個所緣嘅境唔係喺嗰個心智上去呈現的話佢話彼須有力生心心所，呢個所緣嘅境雖然呢可以作為嗰個疏嘅所緣緣，因為唔係心上現嘅所緣啊嘛，所以佢一定係疏嘅所緣啦，係咪？喺個心上現嘅呢個係親嘅所緣啊嘛，記住。但係如果呢個所緣境唔係心上現咧，佢只能作為個疏所緣。咁啊疏所緣咧都可以咩去令到我哋嘅嗰個心同心所咧現行嘅，因為佢作為一個緣啊嘛，四緣裏邊其中一個緣啊嘛，係咪須有力生心心所，佢如眼五根等，五根佢有力能去令到咩前五識咧生噶嘛，但係五根咧就不能明之為所緣嘅境噶喎，啱唔啱？五根有力令到我哋前五識生，但係五根雖有力令前五識生，但係佢不能明之為前五識嘅所緣境，因為前五識唔會認識嗰五根嘅，眼識唔會認識返個眼根嘅喎，佢認識唔到嘅喎，所以眼根唔可以作為眼識嘅所緣境喎，記住。理唔理解？乜嘢可以作為眼識嘅所緣境啊？就係眼識裏邊嗰個親所緣嘅色境，呢個就係眼識嘅所緣境。眼識嘅見分親所緣嘅嗰個色境，呢個先係眼識嘅所緣境。聽得明啊？所以五根都不能名為佢嗰個所緣嘅境咁所以咧，呢度其實係想講咩啊？頭先我講。即係話，我將某嘅嗰種果報作用
喺佛嘅色裏邊咧，成好佛嘅嗰個大圓鏡子反映出呢個影像。但係其實呢個影像咧，唔係佛嘅嗰個咩啊親嘅所緣境嚟嘅，其實，因為佛都唔承受呢個果噶嘛，得唔得啊？就好似咩啊？好似嗰啲五根不能作為前五識嘅所緣境，所以前五識唔會受用到五根，唔會有呢種受用噶，去認識五根嘅呢種受用啊嘛，明唔明啊？所以只係咩啊？只係一個反映出嚟嘅影像嚟嘅啫，就係咁嘅一回事嚟嘅啫，冇實質嘅嗰種受用嘅作用啊！記住，係咪啊？好啦，下邊再問佢話無分別智亦定以耶呢個無分別智就係咩啊？嗰個根本般若智啊嘛，個根本智啦，你可以咁講，根本嘅無分別智。根本無分別智就係證嗰個真如嘅能證嘅智嚟啊嘛，真如就係嗰個所緣所證，無分別智就係呢個能證能緣，係咪啊？咁啊，無分別智係咪都係決定係咁樣咧？咁啊，下邊就作一個解答啦。佢話所緣嘅真如就不離智體喎，所緣嘅真如咧就唔同喎。所緣嘅真如一定唔會離開嗰個能證能緣嘅嗰種智嘅喎，嗰個智嘅嗰個智體嘅喎，佢唔會離開嘅喎。因為一個係能，一個係所嘛，能所就不離噶嘛。所以咧，同佛嘅嗰個大圓鏡智所現出嚟嘅嗰個一切三界五趣嘅嗰種影像有唔同，唔係決定如此，因為根本智同嗰個真如打成一片嘅，同一個咩啊智體嘅，但係呢啲三界五趣嘅影像同佛嘅生命唔係同一個智體噶嘛？理唔理解？頭先我講佛嘅嗰個生命嘅本身係無漏噶嘛，呢啲三界五趣嘅佢嘅本身係有漏噶嘛。所以呢個三界五趣嘅嗰啲諸法雖然喺佛嘅智裏邊咧呈現以嗰個影像上嚟去呈現，但係其實佢哋唔係同體噶嘛，唔係一體噶嘛，記住。因為有漏同無漏點會一體？啱唔啱？所以佛唔會承受嗰個果㗎，記住。所以嗰個化身嘅佛點會承受我哋歷史上所認識嘅嗰個釋迦牟尼佛所受嘅嗰啲果呢？唔會有呢回事嚟嘅，只係一個影像嚟嘅啫，記住得唔得啊？所以你唔能夠以色、以聲、以香、以味、以觸嚟去觀如來啊！得唔得啊？你唔可以用一般人嘅嗰個認識嘅嗰個準則嚟去認識啊！2500年嗰個印度人真係見到佛咧肚屙喎，咁呢個唔係真嘅佛，係佛真係有呢個果咩？咁你唔可以咁樣理解，得唔得啊？所以你只能夠用呢一套唯識嘅理嚟去做一個理解，得唔得啊？
咁所以所緣真如雖然作為嗰個咩所緣嘅真如呢，不離嗰個自體嘅，因為佢係嗰個所緣啊嘛，直接嘅所緣啊，真實嘅所緣啊，嗰個智就係能緣啊，能證嘅智嚟啊嘛，咁樣所以不可定義，佢唔係決定咁樣嘅，唔係決定係咩啊？嗰幅影像，影像唔受用嘅，記住冇受用嘅嗰回事嘅。但係呢一個真如係受用嘅喎，能證嘅智係受用嗰個真如啊嘛，同個真如打成一片噶嘛，係咪啊？融合為一噶嘛，個影像唔可以融合為一嘅，即係佛唔會受用呢啲果嘅，所以叫佢做影像，聽唔聽得明啊？嗱，同我哋唔同喎，我哋而家見到我哋嚟到呢個居士林，我哋受用到啲冷氣嘅喎。我哋嘅身色係受用到呢個冷氣嘅喎，因為呢個係咩啊？我哋嘅有漏嘅種子所現嘅見分相分喎，明唔明意思啊？但係呢個影像就唔係真正佛嘅嗰個相分嚟嘅喎，其實佢只係嗰個好似個鏡咁現出嚟嘅一個假象嘅啫，得唔得啊？所以咧不可定義啦，唔可以決定係咁樣去理解啊。個後得智、後得嘅俗智咧，雖不離真但係有分別故，就不證嗰個真體，但自變作真相如言，故不可爛。即係你唔可以用後得智咧嚟爛呢一個講法。後得智咧，即係我哋個根本智證咗個真如啦，之後就起個智，呢個智咧就叫做後得嘅智。後得嘅智咧都係咩啊？變起嗰個真如相嚟去緣嘅。就唔係嗰個真實嘅真如喎，後得智，明唔明啊？佢當佢去咩啊？去作分析，去對比，為眾生解説嘅時候咧，解説嘅真如嘅時候，佢會變出個真如相。但係呢個真如相咧，同嗰個後得智嘅見分咧，其實係咩啊？不離嘅喎。都係一體嘅喎，其實係佢嘅嗰個用嘅境嚟嘅喎，得唔得啊？同佛嘅智去現起我張某嘅嗰個影像咧，呢個唔係佛嘅受用境喎，記住，聽唔聽明？所以唔可以用咁嚟去爛呢一個講法。得唔得啊？下面啦，如諸異生心，緣無漏心上所有無漏境相，雖似無漏，實是有漏。佢此亦應以唯識道理決定如是。好似咩啊？好似我哋眾生咁，好似我張某咁有漏嘅眾生，我個心我個認識嘅，我個意識認識到啲佛法嘅。我讀緊呢個佛地經論嘅，咁得唔得咁呢個係咪我個色所現出嚟嘅咯？但係其實係我嘅有漏色所現嘅有漏相分嚟嘅喎。佛法本質係無漏噶嘛，所以唔係實嘅無漏嚟嘅喎，得唔得咁所以唔係話你現出嚟咧，你就係同佢同體喎。如果係咁我一讀佛經就正果啦。無漏啊嘛，無漏嘅境嘅心無漏啦。如果咁樣講，應該明啊？所以呢個係一個變似嘅影像嚟嘅啫喎，明啊？佛去現出三界五趣嘅嗰啲諸法係一個影像嚟嘅啫，係嘛？嗰啲三界五趣嘅諸法有漏嘅，
但係佛嘅智係無漏噶嘛，同一個道理。我嘅心係有漏嘅，佛法係無漏噶嘛，係嘛？所以係自識所變，唔係真正嘅佛法本質本身，明唔明意思啊？啊，所以咧，每個人咧，佢所理解嘅佛法都唔同嘅喎，各自為色啊嘛。菩薩咪現出啲大乘嘅佛法，嗰啲聲聞咪現出小乘嘅佛法咯，就係咁嘅原理啦。所以你唔可以話啊，點解佛咧你講佛經咁奇怪嘅咧？點解你唔係一律都係講嗰啲佛經度內容嘅咩？有啲人啊講呢類嘅佛經，有啲人啊講嗰類嘅佛經，咁奇怪嘅？呢啲講法有啲矛盾性喎，有時唔係完全一樣嘅喎，啱嘛？啊，所以嗰啲學者咧又喺度咧懷疑啦，點解佛會説法咁唔一致嘅咧？會唔會啊有啲佛經唔係佛説嘅咧？甚至到小乘嘅聲聞都係咁懷疑啊嘛，大乘嘅經唔係佛説嘅咁，明嘛？佢又唔懂呢個唯識嘅道理啦。聲聞唔懂唯識嘅道理，嗰啲學者更加唔懂唯識嘅道理，得唔得啊？佢以為佛咧前後不一嘅講嘢，係咪？呢啲就係唯識嘅道理所顯示各自唯識啊嘛，明唔明啊？咁所以我哋凡夫眾生嘅心啊，認識到咧嗰啲無漏心上所現所有嘅嗰種無漏境相，無漏心就係嗰啲聖人嘅心啊。佢哋現出嗰啲無漏嘅法噶嘛，我哋嘅有漏心都現出翻呢啲相似嘅無漏法啊嘛，但係唔係真係無漏喎，係我哋有漏嘅相分嚟嘅喎，得唔得啊？雖似無漏，實是有漏喎，係咪啊？咁所以我哋應該去理解呢啲，根據唯識嘅道理嚟做一個理解咯，好啦，所以咧。心所變嘅相啊，唯識嘅道理啊嘛，唯識嘅道理講乜嘢啊？心，我哋嘅心識現行嘅時候所轉變出嚟嘅嗰啲景象啊，雖相似有啊，而實無體嘅，其實冇真實嘅自體嘅，依你嘅自識所現嘅相嚟啊嘛，根據唯識嘅道理，所以同一碗糖水，你食到係甜嘅，我食到係苦嘅。啱唔啱？所以呢個境啊，根據唯識嘅道理啊，我哋嘅嗰個心見分緣相分呢種相分嘅境啊，冇真實嘅嗰個自體可言㗎，意識所變㗎嘛。由嗰個識啊，嗰個見分心起嘅時候，我哋嗰個藏識咧藏有諸法嘅種子嘅，咁當呢個人咧，佢睇呢棵樹嘅時候，咁佢咧嗰個眼識咧就現行啦。當佢個眼識嘅見分，眼識現行，咪有眼識嘅自體嘅咯，佢嘅自身啊嘛。呢個自體就係個體質嚟嘅，有體係咪有佢體上嘅作用啊？佢本身嘅作用咪就係嗰種見分嘅呢種能源嘅作用咯。呢個係體用嘅關係嚟嘅喎，記住嗰個自識嘅自體就係體上有呢種見分嘅用，所以當個自體一起嘅時候，個見分作用同時起咯。好啦，當佢起嘅時候，嗱，見呢個眼識嘅自體之會現行咧，就係喺個
因為喺個床隙裏邊啊，藏有呢個顏色嘅種子啊嘛，明啊？呢個顏色嘅種子就因為受到嗰個眼根嘅嗰個助力、色境嘅助力，乃至到咧光線啊、空間啊等等呢啲眾緣嘅幫助，所以呢個顏色嘅種子咪現行成呢個顏色嘅字體咯。體上咪有呢一種見分嘅能源作用咯。好啦，當呢個見分由種子起現行嘅呢一個變化當中，見分咧佢咧就好似咧係一把鉗咁，鉗住呢個色境嘅種子。呢種色境嘅種子咧就由嗰個見分嘅作用咧鉗實佢咧，一齊帶起咗佢。好似咧我揸住呢支筆咧去咩升起一樣。呢支筆會升起，點解？因為我隻手揸住咗佢，我手升起，所以佢咪升起咯。色境嘅種子點解會現起啊？就係個見分嘅作用咧，去帶起咗佢。見分嘅種子同個色境嘅種子一齊起，得唔得啊？咁啊，所以咧現起咗呢個相分嘅呢一個景象啊，得唔得啊？好啦，咁所以咧呢個見分呢個相分嘅境啊，佢只係一種咩啊？一種咧剎那生起嘅嗰一種功能作用嚟嘅啫。呢個相分嘅境咧，唔係由一種功能作用就構成到嘅喎。例如咧，嗰棵樹係七彩嘅咁有好多種嘅相分嘅種咧一齊起去構成呢一種相分境嘅啦喎，得唔得啊？所以佢係緣生嘅法嚟嘅啦喎。呢個相分嘅境係眾緣所生嘅嗰種咩啊？緣生法啊！緣生嘅法咧，性空啊嘛，記住。冇真實嘅字體嘅，記住，得唔得啊？所以咧假有嘅啫嘛。呢度所講咩啊？雖相係似有，好似係有，係咪啊？而實無體嘅，根據唯識嘅道理，冇真實嘅字體嘅，所以眼見唔係嗰個真實嘅事物嘅字體，記住；耳聞唔係嗰樣聲音嘅真實嘅字體，係你嘅色所現嘅嗰種個相，好似係實有字體嘅相，但係實質咧係冇字體嘅，冇真實嘅字體嘅，啊！咁所以法係空嘅，得唔得啊？無我嘅，我哋所認識嘅色聲香味觸法係冇真實字體嘅。你去解釋點解法係空啊？可以從呢個原理去解釋啊。點解我哋世人眼所見嘅顏色、耳所聽嘅聲音冇真實嘅字體，而佛去講法無我、法空啊？就因為色所變咯。雖相似有而實無體嘅，因為佢隨住佢色剎那生滅嘅，色生佢生，色滅佢滅嘅啦。其實如果佢有真實嘅字體啊，佢起咗就一路都唔使滅啦，係咪啊？但係事實唔係嘅，隨色所變嘅啫。你理解？依個唯識嘅道理，我哋咁理解。好啦，同一個道理喎。呢個能緣嘅見分啊，都係緣生嘅法嚟嘅。根據嗰個根，根據個境，根據其他嘅眾緣和合而有嗰個
色嘅自體嘅現行，而先至有呢種見分嘅作用啊嘛。所以佢都係緣生性空嘅喎，剎那生滅，冇真實嘅自體喎。所以我係空噶嘛，呢個人我係空噶嘛，對唔對啊？人係無我噶嘛，聽唔聽明啊？法係無我，人係無我，根據唯識嘅道理，咪可以咁樣理解咯。邊有一個真實嘅張某去睇嗰個鐘係幾多點啊？冇呢種，冇呢個張某嘅實我喺個存在嘅，其實係乜嘢？依住我呢個根身嗰個眼根境和合，咪生起個眼識嘅嗰種能源嘅作用咯。剎那剎那咁生滅變化，呢個唔係真實嘅張某嘅嗰個自我嚟嘅，嗰個實我嚟嘅。根本我張某冇呢個實我，眾緣所成嘅呢個咁嘅身體，有呢啲咁嘅相狀作用，有呢啲咁嘅認識嘅能力啫嘛。呢個身體又好，我嘅認識嘅能力都好，都係剎那咁變化嘅。所以人係無我，法係無我嘅。你要作一個咁嘅正觀喎，係咪啊？你透過呢個正觀，你先可以對治到無量世嘅嗰種俱生嘅我執法執嘅嗰種執見認識喎。所以你學佛咧，你唔懂呢啲道理，其實你修行咧冇真實嘅成果嘅，明唔明啊？你淨係去拜下佛、食下齋、唸下經咁，係積集到啲福德嘅因緣啊！你但係冇嗰種智慧嘅成果可言啊，明嘛？你對治唔到嗰種我執法執，我執就令我哋生死流轉嘅，法執就令我哋唔可以成佛嘅。咁即係話你淨係得念佛、食齋、誦經，你唔去理解經論裏邊嘅道理，唔知道點解人係無我，唔知道點解法係無我，你不能解脫，不能成佛嘅。即係話呢個道理好清楚嘅，明嘛？不過咧，每個人嘅學佛嘅嗰個歷程都唔同，得唔得啊？有啲人咧喺初學嘅階段，所以佢冇去到咁深入嘅，呢個係佢嘅嗰個限制嚟啦，得唔得啊？所以我哋只可以作一個咁嘅理解，你唔可以要求所有人都可以做到咁樣，明唔明啫？好啦，咁所以唯識道理決定如是，心所變嘅相雖相似有，而實無體嘅，記住，得唔得啊？佢若不爾者，但係如果唔係依住唯識嘅道理嚟理解咧，咁就不成唯識噶咯喎。點樣不成唯識啊？若不爾者，即係話嗰啲咧，由我哋嘅心所變現出嚟嘅嗰啲所謂色境，呢啲色境咧係實有自體嘅。若不爾者，即係唔係同唯識嘅嗰個道理嚟理解。唯識嘅道理就講乜嘢？講呢一個嗰個色境啊，係依色所變，冇真實自體嘅。唯識嘅道理就記住，所以人空法空，聽唔聽得明啊？但係如果你話唔係，我哋嗰個眼識所認識嘅嗰個色境咧，係實有自體嘅，好似一般人講，眼見就係真實嘅，得唔得啊？如果係咁咧，咁呢啲咧，佢係應有色等如心心法啦，應有色等啊，等埋其他啦嚇，色境或者呢啲色法
呢啲色法咧實有自體噶嘛，有佢嗰個自體，就好似咩啊？好似呢個顏色嘅自體咁。顏色嘅自體係確實有佢嗰個因緣所成嘅自體㗎，你唔可以話佢無體㗎，記住，聽唔聽明啊？啊，只不過佢呢個自體係幻有嘅自體咁解啫喎，佢係有自體㗎喎，係咪啊？啊，但係我哋世人咧就認為嗰啲色境咧，我哋眼所見嘅嗰樣嘢咧，實有自體嘅，佢唔係或者咁先，佢實有自體先，就好似嗰啲我哋嗰個心所確有佢嘅自體一樣，得唔得啊？啊，咁樣咧就不成為色咯喎。點解不成為色啊？如果呢啲色境係實有自體，即係話咧佢一存在就永遠存在噶咯喎，永在噶咯喎，佢實有自體噶嘛。但係唯識唔係咁講噶喎，唯識話咩啊？呢啲色境冇真實嘅自體，因為佢咧依色所變，色生，呢啲色就生。當個色滅，呢啲色就滅，呢啲係唯識講法啊嘛，明唔明啊？啊！但係如果佢呢啲咧由個色所現出嚟嘅嗰種色境啊等嘅諸法咧啊，有實嘅自體的話，不異啊嘛。同唯識嘅講法相反啦，叫不異，得唔得啊？唔係好似唯識嘅嗰個講法咁樣的話，呢啲色境咧啊，確有佢嘅自體嘅咁啊，咁就不成唯識啦。唔係唯識嘅定義係咩啊？依色所變，所以叫做唯識，不離識，呢個叫做唯識。兩個含義嘅，得唔得啊？依住色所變，所以係唯識；不離識，所以係唯識，明嘛？啊！但係而家咧，嗰啲色境係實有自體嘅，佢咪可以個色會滅，但係佢唔會滅咯。咁咪即係可以離色而有嘅咯喎。咁啊唔係唯識嘅講法嘅咯喎，不成唯識嘅咯喎。佢可以咩啊？客觀咁真實存在嘅咯喎，佢一存在就永存嘅咯喎，係咪啊？但係唯識嘅講法唔係喎。啊，當我哋嗰個譬如我哋個床色現出我哋嗰個根身世界咁，當嗰個咩啊？嗰個業力一盡，床色咧唔再現出個根身世界，個根身世界就會消失嘅咯喎。佢冇真實嘅自體噶嘛，但係如果好似呢個講法咁，依住個床色現咗根身世界，根身世界有真實嘅自體，佢個床色離開咗，佢都可以存在嘅咯喎，明唔明啊？咁呢個唔合道理啊嘛，啱唔啱啊？咁所以咧下邊啦，佢若彼實有，呢個彼即係嗰啲色等嘅諸法。如果啲色等嘅諸法係實有自體嘅，但係咧不離色喎，佢唔離開嘅色嘅咁咁而叫做唯識嘅咧，你如果你咁樣嚟定義嘅唯識嘅嗰個定義啊，你去作一個咁嘅所謂分析。所謂唯識咧就係依住個色現出嗰啲色境等諸法。呢啲色境嘅等嘅諸法咧實有自體嘅，但係佢不離色嘅咁。如果係咁咧，佢心心所法亦不離彼色等諸相。嗰啲呢啲實有自體嘅色等嘅諸法咧，佢同嗰個心心所咧唔會分離嘅。咁樣不離色的話，明啊？咁咧就應名為境咯。唯境嘅意思係咩啊？有嗰啲實嘅境啊，
嗰啲境係實在嘅，得唔得啊？啊！我哋嘅心啊，就依住啲實境而起嘅啦，變咗呢個叫唯境啊，得唔得啊？即是好似咩啊？唯物論嘅講法，唯物論嘅講法就係唯境啊。點樣講啊？唯物論，唯物論就係世間上咧有實嘅嗰啲物質，呢啲實嘅物質咧，就我哋咧起個認識嘅時候咧，我哋就認識到佢啦。呢啲我哋所認識嘅實嘅物質咧，唔會離開我哋嘅識嘅。啊，好似我見到個鐘咁，個喺我嘅認識裏邊，個鐘唔會離開我嘅認識嘅，但係佢實有自體嘅喎。我個眼識係依住佢而起嘅啫喎。呢個叫唯境之說，即係嗰啲唯物嘅人嘅講法啊。好啦，我問翻大家，唯識嘅講法係點講？嗱，我見到個鐘，呢個係我個眼識啊，係用棵樹啊。我見到棵樹，唯境嘅講法就係先有咗棵樹，呢棵樹係真實有自體嘅，客觀存在嘅，得唔得啊？但係當我去認識佢嘅時候，佢係咪唔會離開我嘅識啊？同我嘅識咧相應埋一齊嘅咯。呢啲實呢棵樹係實有自體嘅，但係佢唔離開我嗰個識嘅喎，咁啊叫不離識啦，啱唔啱啊？好啦，不離識咁啊，所以唯識咯，明唔明意思啊？咁但係唯識嘅講法唔係咁講嘅喎，唯識嘅講法就係呢棵樹啊，其實係由我哋嘅常識變出嚟嘅，佢本來冇嘅喎，得唔得啊？佢只有構成呢棵樹嘅嗰啲種子嘅啫，嗰啲功能嘅啫，佢未成樹嘅喎，佢要依識所變先成為棵我哋喺個生命裏邊存在嘅嗰棵樹喎。呢個係唯識嘅講法喎，唯物嘅講法唔係。生命本來就有棵樹，由嗰啲物質組合成嘅。你有冇認識唔關事，你嘅生命裏邊有冇呢啲心識嘅作用，唔關呢棵樹嘅事。呢啲係唯物嘅講法，但係唯識嘅講法就唔係。我哋生命裏邊所有嘅物質都係依住我哋嘅識所呈現出嚟嘅，本來未有嘅，只有構成呢啲物質嘅嗰啲種子功能嘅啫，嗰啲所謂因，嗰啲自因，明唔明啊？自因唔係等於自果喎，嗰棵樹係個果嚟嘅喎，明唔明啊？啊，所以咧呢個世界所有嘅物質咧，其實依識所變嘅喎，唔係先有物質再有嘅識喎。呢啲係唯物嘅講法，聽唔聽得明？佢個不同嘅地方好重要嘅喎，記住。如果先有物質咁啊，即係實法有實嘅法㗎咯喎，咁就唔係法無我咯喎，唔係法空㗎咯喎，記住，理唔理解啊？但係我哋大乘嘅佛教係講諸法皆空㗎嘛，所有嘅物質都冇真實嘅自體㗎嘛，記住，明啊？啊，所以冇先存在嘅真實嘅物質，記住，明啊？咁咪就唯物嚟講，先有嗰啲實嘅物質，我哋咧擘大眼去睇佢，於是我哋生起咗嗰個眼識。呢啲物，我哋所認識嘅物質咧，喺我哋嘅眼識裏邊，同我哋嘅眼識打成一片，咁咪不離識咯。從咁嚟講唯識。
得唔得？但係咁樣唔叫做唯識啦，咁樣叫做唯境啦，得唔得？以境作為嗰個實物啊，嗰個真實嘅體質根據啊，呢個叫唯境，就唔係唯識啦。唯識就冇實物嘅，唯境係有實物嘅，記住個分別就係，明唔理解？啊，所以咧你就千祈唔好用科學嘅嗰種道理嚟解釋佛法喎，記住。科學嘅前提就係實物嘅，有實嘅物質嘅，然之後先揾出佢嘅原理出嚟嘅，記住，得唔得啊？但係大乘嘅佛法就係一切都係意識所變啊，如夢如幻嘅啫，冇嗰種真實存在嘅嗰啲物質，冇呢回事嘅，明唔明啊？啊，所以諸法皆空嘅啊，咁所以咧，英名為境就變成大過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過失啊！因為你執有實嘅法啊，呢個係咪最大嘅過失啊？法執係令你不能成佛噶嘛，喺大乘嚟講，呢個係最大嘅過失啊！聽唔聽明啊？啊，咁所以回應翻上文，就係上文講咩啊？講佛嘅大圓鏡智現出個影像。妙觀察智都現出嗰個景象，但係呢個唔係有真實嘅，好似我哋世人所受嘅嗰種果報一樣咁樣嘅實在性，佢只係呈現出嚟嘅一個景象。佛唔會有呢啲受用嘅，記住，明唔明啊？啊，所以呢2500幾年前嗰個悉達多德太子咧，唔係真實結婚嘅，記住，唔係真實咧，好似我哋世人咁起煩惱嘅，啊，唔係真實咧去承受嗰個老病死嘅嗰種苦果㗎，記住，一切都係做戲咁扮出嚟嘅啫，變現出嚟嘅啫，聽唔聽明啊？啊，我哋咁樣去理解先係正確嘅喎，你唔好學小乘嘅理解喎，記住，啊。好啦，下邊第8啦，第8種嘅妙觀察智嘅聖用啊，個經曰呢個係佛地經啊，佢如世界中須彌盧等，須彌盧即係嗰個咩啊？嗰個須彌山啊，等等，大寶山王顯現可得啊。佢如是如來觀察智上，諸佛菩薩威神所引，廣大甚深法教可得啊！睇個論咯，佢始終顯示與大法語嘅因相啦，即係話呢。佛嘅嗰個妙觀察智啊，有呢一種功能性，因即係個功能啊嘛。呢種功能係咩功能啊？能夠與大法語嘅廣大嘅法教咧，好似啲大雨咁，可以灑落遍灑大地，去潤澤眾生嘅，係咪啊？佢有呢一種因相，功能性。佢如器世間，由諸眾生業增上力，起諸寶山好似我哋眾生嘅嗰種共業啊，嗰種業力啊，由呢種業力作為個增上助力推動力，就現起咗嗰啲諸寶山啊，嗰啲大山佢如是如來妙觀察智，同樣。由諸有情感正法業嘅增上力故，起佛菩薩嘅威神所引嘅深大法教即係話呢，嗱，你先理解有情嘅嗰個共業先。
有情眾生呢個 A， 呢個 B， 呢個 C， 呢個 D， 明啊？佢哋咧可以咧認識到嗰啲佛法，呢個所謂諸大心大嘅教法啊，係咪啊？點解啊 A、B、C、D 咧都可以同樣認識到啲佛法？好似大家坐晒喺度，咁大家都讀到佛地經、佛地論，得唔得啊？啊，呢個就係大家嘅嗰個感正法嘅業啦。感即係招感，招感到呢一啲正法、呢啲佛法嘅嗰種業力啊，呢個咪就係嗰個共業咯。由呢種共同嘅業力作用，所以呢喺我哋大家嘅嗰個常識裏邊，同時同處嚟去現起咗呢一啲正法。我哋有呢個認識，得唔得啊？咁咧，由呢種咁嘅業力作為嗰個增上力，咩叫增上力啊？增上力即係個助力，嗰個助緣唔係個主因，得唔得啊？業力係個增上緣，個增上力嚟嘅，唔係個主因嚟嘅。業力係推動嗰啲諸法嘅主因，嗰啲我哋所理解嘅佛法嘅嗰個主因，由個業力將佢推動出嚟嘅啫。因為我哋過去世作咗呢種業，當我哋作呢種業嘅時候咧，就分成咗呢啲佛法嘅種子。得唔得啊？即係我哋過去世學過佛法啊，分咗呢啲佛法嘅種子，呢啲業力成熟，於是咧推動呢啲佛法嘅種子現行。我哋大家都有呢個咁嘅功能，有呢種共業，同時成熟，於是咧同時同處都現起咗呢個佛地經論，得唔得啊？呢啲佛法，所以咧。招感正法嘅業力嘅增上力故，由於呢種緣故啊，所以能夠咩啊？生起咗嗰啲佛菩薩嘅嗰種威神所引嘅心大教法喺我哋嘅眾生嘅嗰個生命當中，生起咗呢啲咧佛菩薩威神所引嘅嗰種心大教法，呢啲係心大嘅教法。呢啲教法啊，唔係淨係我哋自己嘅自因就可以生起嘅。呢啲係咩啊？係嗰啲佛菩薩嘅嗰種威德神力啊，呢個加持力啊，佢所引出嚟嘅加持我哋，刺激咗我哋常識裏邊相似嘅嗰啲種子啊，我哋嘅識啊，先至現出呢一啲心大嘅佛法嘅教法。所以咧，我哋去讀佛經去學佛，你好似係靠自己嘅力就可以學到啊？冇嗰啲佛菩薩嘅嗰種威神、威德神力啊，佢作為個加持力啊，我哋嘅識係變唔起嘅，知唔知啊？啊，我哋唔好自以為是，係我叻到好似佛一樣，我都識啦呢啲佛法咁，係懶叻咁，知唔知啊？啊！冇佛菩薩嘅加持，你一無是處，聽唔明嘅意思啊？所以眾生嘅嗰個共業作為個增上力，先至能夠咧生起咗呢一啲咁嘅教法，我哋嘅識咧共變起呢啲佛法，
得唔得？係咁嘅一個道理嚟嘅，記住得唔得啊？咁呢一個佛嘅嗰個妙觀察智，亦都如是。你睇下文啊，佢話此教開示諸佛菩薩嘅自在威神，亦能引發彼嘅威神力，是故說明諸佛菩薩嘅威神所引啊。即係話呢，喺同時啊，佛嘅嗰個妙觀察智嗰種威神嘅力。呢種自在嘅嗰種威神嘅力，佢要現出呢啲呢深大嘅佛教法，明唔明啊？咁所以呢，佛嘅智同我哋眾生嘅智呢，就輾轉增上力，儀式就成決定，記住係咁嘅唯識嘅道理啦，明唔明先啊？我哋嘅識有呢種共業，推動到呢一種作用，又要等受到佛嘅妙觀察智嘅威神力所起嘅嗰種深妙教法作為嗰個增上力，係咪啊？兩個識呢就成決定嘅，同樣咁呈現起嗰個深大嘅教法，明唔明意思？所以唔係單靠我哋自己嘅識就可以學佛嘅，記住係要借助埋佛菩薩嘅威神力。咁咧，大家互動，係咪啊？我哋發願去學佛，佛菩薩嘅大願去教導眾生，所以咧相應啊。所以兩種嘅識咧就咩啊？去輾轉，你影響我，我影響你，你作為我嘅助緣，我作為你嘅助緣，得唔得啊？互相不離，即是話，所以兩個識咧決定現起相同嘅嗰種內容，嗰啲事物，明啊？咁所以咧，佢此説如來妙觀察智能起鏡智相應色上嘅教法影像啊，即係話咧，大圓鏡智現出嗰啲深大佛法嘅影像啊嘛。妙觀察智又會現出翻佢相同嘅相似嘅影像咯，就相應呢個鏡智所現嘅教法影像啊，妙觀察智又能夠現起嘅，得唔得啊？又或者咧，妙觀察智咧智能現教法影像，冇大圓鏡智唔現都得，呢個妙觀察智呢個智自己現起都得。係咪啊？佢係由此為緣，就善根成熟，所化有情，自心變現啦。所以咧，根據呢個咁嘅助緣啊，助緣就係咩啊？呢個佛嘅嗰個妙觀察智能夠現起嗰啲教法影像，呢個作為個助緣，善根成熟嘅嗰啲所化嘅有情，即係好似我哋咁樣。我哋咧就善根成熟，我哋作為咧佛嘅嗰個所化度嘅眾生，得唔得啊？我哋嘅自心咧就變現出呢一啲相似嘅嗰種深大教法啦，明啊？呢個先係真正嘅道理喎。所以咧，我哋學佛嘅人咧要感恩嗰啲佛菩薩嘅加持喎，得唔得啊？佢嘅嗰個大悲智慧嘅作用啊，呢個我哋先至有嗰啲種咁嘅認識佛法嘅可能喎，明唔明啊？咁呢個就係
妙觀察智嘅嗰種語大法語嘅欣賞。妙觀察智就咩啊？遍灑啲佛法向所有嘅眾生。眾生呢，如果能夠咩啊？成熟善根成熟的話，咁咪相應咯。眾生嘅識呢，就能夠呢同佢相應而呢變現相似嘅佛法啦，明唔明啊？所以呢，大家唔使驚，你下一世唔會學到佛喎。只要你嘅業力唔係三惡趣就得㗎，你嘅成熟嘅業力啊，你係三善趣就得㗎啦。你嘅成熟嘅業力咧都會咩現翻你今世所學嘅佛法啊，明唔明啊？因為自心變現嘅你啲佛法，不過唔會離開啲佛菩薩嘅，明嘅啫。因為由佢嘅嗰種威神、威德神力咧所印出嚟嘅，其實明啊？呢個就係唯識嘅道理啊！記住啊！好啦，第九啦，第九種聖用嚇，妙觀察智。佢如世界中廣大甚深不可傾動嘅大海可得如是如來妙呢個妙觀察智上一切天魔外道議論所不傾動。甚深法界法教可得。先講個譬如咩啊？譬如嗰啲大海，譬如呢個太平洋大西洋呢啲大海你咩人都傾動唔到佢嘅，得唔得廣大甚深嘅呢個大海，係咪啊？同一個道理，佛嘅嗰個妙觀察智啊，佢嗰種智嘅作用啊，天魔外道世人嘅議論啊，所不能傾動嘅，你唔可以喐動到佢因為咧呢啲係佛咧所證得嘅甚深法界嘅所現嘅教法啊，法界就係個真如啊嘛，證到嘅真如就能夠咩現出嗰種佛法噶啦，係我睇個論嘅解釋咯，佢始終顯示降伏冤敵因上，佛嘅妙觀察智具有呢一種功能因性呢種功能能夠降服一切咩啊？嗰啲邪魔外道嘅嗰啲世人嘅議論嘅係嘛？佢如器世間由諸眾生嘅業增上力，起諸大海不可傾動。由呢度先作個譬如啊嘛，譬如就咩啊？譬如我哋譬如欲界嘅眾生，我哋所呈現嘅嗰個器世界嘅呢個依報，果報裏邊呢個依報就由個業力咧所推動成噶嘛，所以咧呢啲業咪就係大家個共業嚟咯，大家個共業起嗰種助力，於是咧現起咗嗰啲大海咯，太平洋、大西洋，得唔得啊？咁啊冇人可以傾動到呢啲大海㗎啦，因為共業所變嘅，得唔得啊？你唔可以改變呢個世界喎，其實明啊？佢如是同樣啦，如來嘅妙觀察智，佛嘅呢一種妙觀察智由諸有情感證法業嘅增上力故，就係起法界教不可傾動。跟翻呢個道理咯，同一個道理。輾轉增上力，意識成決定。記住就係咩啊？妙觀察智就現起呢一啲咁嘅深大嘅教法，我哋眾生嘅共業就共變呢啲深大嘅教法即係我哋會認識到嘅，得唔得啊？咁呢啲教法呢，就一切所謂天魔外道議論所不能動嘅，得唔得啊？因為唔係淨係我哋嘅嗰個知識現出嚟，而係佛嘅妙觀察智都同時現嘅，所以有呢一種共同嘅嗰種相似嘅力量作用啊，明嘛？
啊。法界即係嗰個所謂空無相嘅理咯，個真理啊嘛，真如真理啊，呢種真理，呢種法界嘅理，咪叫做所謂法界嘅教咯。依住呢種真理而演説成嘅嗰種教法啊，係咪啊？個諸外道等皆依諸見，諸外道係根據佢嘅執見而去起認識嘅啫嘛。佢嘅嗰種説法啊，根據佢嘅執見，唔係根據嗰個真理噶嘛，唔係佢根據佢所證得嘅真理噶喎。相對嚟講，法界空理咧就即係個真理嚟噶喎，證得嘅真理而有噶喎，所以咧能夠對治諸見，離諸見趣嘅。所以咧呢一種咧空教空理嘅啊。空無相理嘅教法咧，比不能差，不能傾動嘅，世人不能傾動嘅，因為係世人嘅執見執出嚟嘅啫嘛，冇力嘅其實，明唔明意思啊？好，後邊嗰啲留翻下次嚇。